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時間嚟到4點10分啊，24度嘅廣州。我喺邊呢？我唔係喺高鐵站啊，我而家嘅位置呢係喺廣州嘅10號線東湖站啊。嗱，俾大家睇下先，喺邊度呢？紅色嘅呢個小箭頭呢度啊，10號線嘅東湖站。嗱，呢條線呢好犀利啊！佢係由楊箕東五羊村、東湖咁樣一直穿呢，就穿過去河南㗎。最後呢，其實係去翻呢一個我睇下先啦，去翻呢個西朗啊，即係去翻去芳村嗰邊啊，亦都係一條呢，我覺得係都有叫做比較核心嘅呢一個交通意義嘅一條線路嚟嘅。咁開咗冇幾耐嘅啫，咁其實我自己呢都未搭過。咁今日咧點解會喺呢度咧？主要咧係想帶大家咧過嚟東湖呢邊行一行啊，因為咧據說咧喺呢一個叫做大沙頭碼頭呢邊咧靠近江邊嘅位置咧會有好多好靚嘅異木棉啊。咁樣我諗住話，今日咧天氣好，咁咧就同大家出嚟影下相，影下視頻咁，係啦。嗱，我哋睇睇呢個好似高鐵站咁嘅地鐵站咧，好犀利啊！佢犀利在乜嘢咧？犀利在咧，佢設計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前衛，藍天白雲嘅底啊，啲寓意非常之好。咁其次就係呢個站啊，非常大，大到咩程度咧？大到嗱，而家行我未見到有盡頭啊！再加上咧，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只係一個轉乘嘅換乘嘅月台，嗱，仲有一條好深嘅好長嘅呢一個叫做電梯落翻去，先至係月台嘅位置。呢個站台位就已經夠晒宏偉啦。嗱，最近廣州嘅地鐵嘅建設咧，好犀利啊！真係〜我哋覺得係一條比一條咧快，一條咧就比一條精彩嚇。我哋嚟睇睇呢個地圖先，東湖站嘅一個出口街景圖。嗱，咁我估計咧應該我要行 C 出口啊，因為 A 出口咧距離我哋比較遠。我而家咧要行去 B、C 出口呢邊，因為咧 A 出口咧我反咗方向啦，行咗過嚟10號線呢邊 ，A 出口係喺6號線嗰邊。因為我見到呢個車站咁靚咧，咁就忍唔住啊，真係要影影俾大家睇下。而且咧站內咧係配備有洗手間嘅，呢樣嘢就幾好噶。因為咧好多啲舊嘅線路啊，譬如話1號線啊、2號線啊、3號線啊，咁其實咧站內係冇洗手間嘅。咁呢個站咧佢係有洗手間嘅，就喺站內添。咁所以咧就人性化咗好多啦。好啦，咁我要出站啦。出站咧又要展示一下俾大家睇下。呢啲閘機而家咧好先進，先進到咩程度咧？馬上咧後邊佢就可以刷面出站。正常嚟講，我哋出站點出咧？直接咁樣，因為我而家用嘅係手機啊，我拍攝工具係手機，咁所以咧一嘟咁佢就已經可以直接咧開閘啦。好啦，咁行下 C 出口啦。反正 C 出口、B 出口區別唔係好大啊。好誇張，我覺得呢個車站大得。睇嚟後邊咧，佢應該都係會有其他嘅核心作用嘅。如果唔係咧，佢唔會整咁大嘅車站。大家都知啦，因為廣州老城區咧就寸金尺土噶嘛，
喺寸金尺土地方咧挖咁大嘅車站，後邊咧可能都會有好多嘅線路啦。我估計咧會喺呢邊交匯。好啦，咁我哋出翻嚟咧，就會見到係咩咧？呢邊啊係東山湖公園啊。嗱，東山湖公園咧，唔知道大家有冇印象啦？尤其是係呢一個叫做而家叫華藝國際文化藝術中心嗱，呢棟嘢咧，我印象中好細個嘅時候咧，喺度食過飯。以前咧，佢係一個餐館嚟嘅，係間餐廳嚟嘅。叫咩名咧？我真係唔記得啦，因為太細個啦。而家咧就俾個人咧攞咗攞嚟做呢個藝術中心，應該係啲企業攞咗嚟做藝術中心啦，就唔再做餐飲啦。咁其實呢樣嘢咧係有段古嘅，就係咧廣州咧以前咧好中意喺公園裏邊或者公園隔離咁咧就會有啲餐廳嘅。咁呢度係一間啦，另外一間就係流化湖啦。流化湖嘅白宮我哋叫做以前係叫唐苑嘅，係有間餐廳，同埋有側邊有間南海漁村，仲有間竹城咁嗰陣時咧，流化湖門口有3間咁樣嘅餐廳。咁最尾咧，而家咧就因為政策嘅問題就話咧公園內部咧係嚴禁做餐飲嘅，破壞環境嘛。咁所以咧唐苑首先執咗先，其次咧就竹城都執埋。咁而家咧剩翻一間呢個南海漁村咧仲有一間餐廳咧仲喺度嘅。咁但係具體點解佢可以留低咧，係無從考究我都唔知。呢個時間咧行過嚟呢邊東湖公園行下，其實都幾好。東湖公園咧都幾靚㗎而且咧好多啲社交平台上面好多人咧都話：哎呀，可以過嚟東湖公園打卡，有好靚嘅機位，咁咧所以咧會吸引到好多啲年輕嘅小姐姐咧，咁會過嚟呢邊打卡嘅。或者今日我哋可以臨時起意咧，就行公園都唔錯，因為咧都係拍下花咁啫嘛。咁所以咧可能我睇下先我哋喺前面入去啦。前面好似入唔到去添。咁好啦，我哋喺正門入去啦。咁臨時起意我哋改變行程。今日我哋就暫時唔去呢一個大沙頭碼頭嗰邊睇異木棉啦。異木棉咧，我見而家咧公園裏邊都有。咁所以咧，我哋今日行咗東湖公園先。本身因為咧，我係冇計劃嚟呢度嘅，咁但係咧見到咁靚真係忍唔住要行入嚟。簡介就唔睇啦，我哋可以睇一睇成個東湖公園嘅一個叫做佢嘅總體規劃我而家咧喺正門嘅。好，咁我哋咧往裏邊行。門口位置就好醒目，可以見到咧遠處有廣州塔，睇到嘛？因為其實好近廣州塔。二沙島咧，行過去過2條橋就已經到啦。咁所以咧，廣州塔咧就更加近啦。
同埋咧喺呢度啊，因為咧好開闊，所以咧可以睇到好多珠江新城嘅一啲我哋叫標誌性建築。呢啲就係耳木棉花。呢度咧一條路成條都係。我哋可以睇下公園呢度咧，呢個方向咧就有好靚嘅湖景啦。好多攝影愛好者喺呢邊咧影呢個異木棉啊！以前咧，東湖公園俾我感覺咧就係老人家咧帶啲小朋友過嚟散步嘅地方。冇諗到而家咧就好多啲後生仔咧真係會特登咧過嚟呢度影相打卡，好神奇啊！特別係喺下邊啊，即係靠住我哋湖邊呢條走道啊，真係好多後生仔喺度影相。呢邊咧啲異木棉都多，但係咧佢又唔算話好密集啊。OK 啦，咁我哋繼續睇睇。我哋宗旨就係咧，邊度人多我哋去邊度。點解咧？因為人多地方咧，肯定好睇嘅。目前見到啦，前面啦好多人嘅。
我哋都整體嘅兜兜。然後呢，河嘅對岸呢，俾大家睇下，呢個呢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網紅咖啡廳。咁呢就好多人呢喺嗰度買咖啡飲，然之後呢就喺嗰度影相打卡。不過呢，我哋唔消費呢，好難落座。所以呢，我哋兜兜先。我哋整體睇一睇，跟住呢再作決定啊！頭頂咧木棉花都係個異木棉啦，講得完全啲先。異木棉花咧就開得好靚嘅。跟住咧隔離部係真木棉啦，真正木棉咧而家冇花㗎。欣賞一下東山湖。其實呢個景幾靚啊！咁我就要攞出我嘅新嘅小夥伴啦。喂，呢台呢勁啊！呢台機呢個係柯達嘅一個相機盲盒，就係一台呢好簡單、好小巧嘅一台CCD 相機仔啊！咁其實呢，我哋可以好直觀咁呢，通過呢一個相機仔呢，睇到我哋影咗啲咩相啊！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呢？OK， 哈哈，好玩㗎！佢呢就係一個鎖匙扣。咁咧呢個顏色我都好中意，係好經典嘅柯達嘅顏色。千祈唔好覺得佢成像唔得喎嚇。咁其實咧好有呢一種千禧年特色㗎。畢竟係一個我覺得佢係一個小玩具啊。
咁啊，所以咧就都幾好玩嘅，又可以影相啦，跟住城牆又有特色喎，得意好玩。嗰邊都唔熱鬧啊，冇咩人。係啊。嗱，前面呢度咧就好多叔叔阿姨喺度練緊唱歌，定係健身咧？唔知道啊。睇起身好似係健身嚇。OK。其實咧，到處都係景緻。行到邊咧，我都覺得好靚啊！OK，嗱，行到嚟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要原路返回啦。腳底下邊呢啲鵝春石啊，可以做腳底按摩嘅。好咧，咁我哋原路返回下，行返出去，行另外一邊，帶大家感受一下。好啦，嗱，我哋行返出嚟啦。咁咧，目前睇下，好似咧係向陽呢邊人比較多啊。咁我哋就會往呢一個南門呢邊，往南門呢邊走啊。往呢邊走咧，太陽咧，即係朝住太陽行啊！呢個咧，亦都係我以前好中意做一件事嘅，就係以前出嚟影相咧，最中意就係咩咧？最中意就係咧，朝陽啊！咁啊，追住太陽行。追住太陽行咧，就容易出片啦。行入嚟呢一個叫做自然科學館睇睇。一個自然教育之家。哦，其實佢係同外邊呢一個，佢係連長嘅，不過咧就係咁多啦。呢個地方，呢邊咧有個遊樂場喎。OK。追住個太陽行，睇下有咩睇先。
妈妈，我们跑步吧。那喺呢度啊，可以好清晰咁睇到遠方咧係廣州塔。周圍睇都會見到好多人咧喺度自拍啊！各式各樣，隨地大小拍證明咧真係好靚，好好睇。咁咧，希望大家咧有機會都親身翻嚟咧感受一下。呢邊咧就遊樂園啦，遊樂園我哋就唔睇啦。呢邊咧寫住係咩？古樹保護示範點行一行呢條曲橋，入去裏邊睇一睇。即係話島上面咧，全部都係古樹啊！係咪咁意思啊？關啦，是不是啊？啱先我哋就喺對面嘅嗰個五眼橋嗰度走過嚟㗎啦。踏春園呢度叫。確實又真係好多古樹喎，係睇呢棵榕樹大到，連住有2棵啊！八寶粥，八寶、9寶、10寶，八寶、1寶、2寶、3寶。12月就有。呢棵樹咧，呢度寫啊136年啊，係誇張。然之後呢度咧有一間應該係咖啡廳嚟嘅，係啦。咁我哋就唔入去啦，亦都好靚啊，裝修得好雅致，叫月照心石。有興趣嘅話咧，翻到嚟行到攰入去咧，飲杯咖啡都唔錯啊！一跌到第一浪嘅，仲有得跌啊！我不知道啊。哎呀，有貓貓喎。
中間呢度咧有個亭。咁我哋就唔上去啦。我要这一台控制我的脚。哇！而家咧呢一個光咧，真係好好睇。好啦，咁我哋咧繼續往前行啊，就係朝住我哋嘅對面嘅呢個2層樓高嘅呢一個亭咧出發。我而家咧出返去個島外邊先嚇。嗱，好啦，我哋行到咗過嚟呢邊。哦，呢邊咧有啲生態交互啊，有隻鴨仔，嘿嘿。好多人咧追住啲鴨仔啊。鴨仔係來自於湖裏邊㗎嚇。哦，呢度仲會有一啲介紹添，斑嘴鴨。哦，呢叫珠頸斑鳩啊。哦，呢度有少少似濕地啊。會做一啲咁樣嘅交互區咧，俾大家睇下。啲鴨仔好醒目㗎喎。佢唔喐喎喺度。見到呢度人多咧，佢走過嚟啦。石級上面咧有隻小貓咪喎，過去會佢先。Hello， 咪咪，蹲喺個路中間，都幾大膽喎嚇。咁你見到隔離有個飯兜嘅，咁啊應該係啱啱食飽嘢啊，喺度歇一歇。咁咧，我哋咧最後再登一登停登上去上邊咧睇一睇風光，然之後咧，今日咧呢一個遊覽東山湖嘅視頻咧就差唔多㗎啦。係因為咧，我哋前段時間咧就經常喺老城區裏邊轉啊，好少有機會咧接觸一啲自然風光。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咗市中心嘅一個非常之有歷史嘅老公園嚇。雖然話係老公園啦，但係咧睇得出嚟咧，真係喺近呢2年咧整靚咗好多。
好，哇！好啦，嗱，今日咧視頻咧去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噶啦。咁接落嚟咧，我哋咧仲會有更加精彩嘅內容嘅，所以咧，如果大家唔想錯過咧，記得咧要點一個訂閱，然之後咧中意我視頻嘅記得咧就要點個 like， 然之後咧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一齊分享。咁咧今日我哋暫時咧帶大家行咗咁多先，一個歷史悠久嘅新公園啊，東山湖公園。好，咁我哋下期視頻咧，再帶大家去睇其他廣州嘅各種唔一樣嘅新面貌啦。我哋下期見，拜拜。